People, are you ready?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爆屍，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like 我影片，可以嘅話 share 我影片出去，同埋俾啲建設性留言我，多謝。好啦，今日大家又翻嚟呢個70老千史系列，阿 Sa 姐，原來阿 Sa 姐好中意153噶喎，口不對心我最勁，我勁啲 super。點解我咁講呢？嗱，首先講一個 topic， 就係睇過佢近排嘅影片，佢真係勤力過好多啊！我仲係打工仔啊嘛，冇咁多時間真係做到 YouTube， 但係我盡量都俾好多資訊俾大家嘅，每一次做節目。好啦，咁佢近排講乜嘢呢？佢近排成日都話，我都唔知點解啲人成日講落降頭噶，我根本都唔識呢啲嘢，簡直係冇理據，簡直係離譜咁之類嘅言論啦。咁其實我又覺得麗莎姐唔使咁惆悵啊，佢問佢啲閨蜜啊，佢識嘅朋友其實都略懂呢個降頭係咩意思、咩來源、乜人會做㗎噃。好，大家睇下以下呢一條片，呢一條片呢就俾翻 credit 呂善平 brand 女嘅 YouTuber 嘅，咁佢呢就同阿楊太做咗一個訪問，咁其中一段呢就講阿楊太對呢個落降頭嘅感受嘅，大家睇睇下。留言嗰度咧，嗰個對話入面咧，直頭係講到呢一位龐生咧係你嘅契家佬，咁同埋入面就形容埋嗰個降頭係乜嘢降頭咧？係一個叫做內衣降啊，即係入面底衫嗰個內衣降啊。咁你對呢樣嘢有冇回應啊？即係哇，佢直頭講到契家佬啦。幫我講咗，我完全未聽過㗎。係，完全未聽過。我唔知有冇人用啲 AI 嚟做效果，我唔知。我只係同阿動雲法師講過，我咧就係懷疑俾人落降頭，問佢識唔識人咧，就係知唔知道咩嘢？第一個馬來西亞人啊嘛，就有冇識人去解？好啦，咁以我所知咧，Brenda 同阿楊太嘅呢一訪問咧，就係舊年嘅8月嗰段時間做嘅。咁大家會話楊太其實都可能會相信呢個世界上面係有機會有落降頭呢樣嘢嘅，咁佢就尋找佢個好朋友洞雲法師去睇下有冇人可以幫到佢啦。但係點解你會問洞雲法師嘅呢？洞雲法師係一個好出名嘅正道佛教嘅法師嚟嘅，冇理由識得呢啲嘢嘅，因為佢哋係唔會相信風水命理啊、術數啊之類嘅嘢嘅。點解你會揾洞雲法師嘅呢？咁我再上網 check 下啦。原來係咁嘅。喺之前呢，有一個術數命理嘅 apps 叫做孔明在現。咁我 check 過啦。而家應該呢個 apps 就已經落咗架噶啦。咁點解呢個 apps 會引起我注意呢？就係因為咁嘅。呢個 apps 呢嘅首席顧問呢，就係洞雲法師。呢一樣我都唔好明。咁可能係楊太參考到洞雲法師係應該可以幫到佢解降啦，唔係親自做，可能都會揾人幫佢做，我唔知道。咁只有楊太先知啦。咁我點解會拎呢個 point 出嚟講呢？因為呢排阿麗莎姐咧成日都喺度講，就係話呢啲咁嘅落降頭啊之類嘅嘢係冇科學根據，完全唔信呢啲嘢。咁其實我真係會奉勸阿麗莎姐，其實可以問佢嘅閨蜜阿楊太關於降頭呢啲嘢，或者甚至揾洞雲法師去解答下，幫助下你究竟去點樣理解落降頭呢樣嘢咯。咁呢幾日阿麗莎姐咧都好多 live 噶。咁當然啦，佢差唔多日日都有勤力過好多，冇辦法啦，我冇啲咁嘅條件啊，咁嘅時間可以做太多節目，因為我都要翻工嘅。咁首先我係睇佢 Facebook 先嘅，咁佢 Facebook 嗰度咧又係即係佢講述一個老人家俾人哋捉咗，跟住又好開心，中國公安可以救翻呢個老人家出嚟。咁佢咧就喺呢個 post 嗰度咧就 post 咗一啲通訊記錄，就係一個叫做許留山嘅 YouTuber 同呢個老人家嘅通訊記錄嚟嘅。咁其中一個通訊記錄咧，嗱，大家睇住啦，呢度係寫住星期二嘅。咁佢再出一個 post 咧，就基本上
其實佢就講咗呢個老人家咧就係楊太嚟嘅。咁喺呢個 post 咧，即係比較新啲嘅 post 嗰度咧，又揾到同一個通訊記錄嘅 screenshot 喎。呢一度咧就寫咗2025年2月19號同一個對話嚟嘅，但係就遮住咗星期二。咁2025年2月19號咧，我就 check 過咧係星期三嚟嘅。咁我唔知道係發生咩事啦，但係我就係知道，基本上佢啲 cap 圖係有做過剪輯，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啊？呢啲叫做 modification。咁我就呢度有少少覺得點解要咁做咧？明明星期二係 OK 嘅，即係你有陣時證明一啲嘢，你係擺啲原裝嘅嘢度噶嘛，你唔會加插一啲嘢喎。但係點解你突然間加插2025年2月19號落去，但係又唔係對星期二嘅咧？個原因喺邊咧？咁我就仲未參透到嘅，大家有冇意見啊？你覺得點解有呢個動作做咗出嚟咧？好啦，咁講開麗莎姐呢個 Facebook， 咁其實我一路咧就係即係得閒就會睇下佢啲 post 咁樣啦，即係等於佢啲 live 咁樣啦。咁有陣時都有啲益處嘅，因為上次嗰句中文咧，水過必留痕，咁我都係喺佢身上學到嘅。咁因為個 Facebook 啊，一路都冇關注下其實佢嘅喜好啊之類嘅嘢，咁啊嘗試去了解下呢個人啦。大家記唔記得？佢喺唔同嘅 live 嗰度咧，都曾經對大紀元呢一個組織有一啲評論嘅。佢嘅講法就係佢係非常唔中意大紀元呢個組織嘅，認為佢係一個危害國家安全，係一個間諜嘅組織嚟嘅。佢係非常非常非常之痛恨呢個組織嘅。咁啊得意啦！喺我嘗試了解麗莎姐呢一個人嘅喜好嘅時候咧，嗱，總之喺呢一刻，而家係幾多月幾號啊？3月27日嘅朝頭早，呢個情況係仲有喺度嘅。咁佢之後 delete 咗或者 unlike 咗就唔關我事啊，係呢一刻係有嘅。咁其實我喺 Facebook 嗰度發現咗啲乜嘢咧？大家睇一睇我呢個片喎。好啦，咁喺我發現咗阿麗莎姐原來係 like 咗大紀元嘅，其實我非常之震驚。咁其實你討厭憎恨呢樣嘢，你唔會去 like 佢噶嘛？即係個邏輯就係話，因為其實佢全部所有 like 嘅嘢，其實係正正常常冇乜嘢噶，係呢個 stand out 咗咋。裝咗佢嗱，你睇下佢可能去睇下啲 makeup 啊，咩小 fashion 啊咁呢啲嘢，一啲出版社啊咁樣嗰啲係好正常噶嘛，係咪？突然間你係 like 咗一個你非常討厭嘅組織，咁搞笑啊！即係等於如果用落呢個邏輯嘅話，阿麗莎姐不嬲對呢個雍正貞女士係有敵意嘅，點解佢唔 like 雍正貞女士咧？所以我唔係好明呢個邏輯啊！大家又覺得點睇咧？阿余麗莎啦，就喺呢個 Raymond Wong 嘅與後陽光嘅頻道嗰度咧，就做咗3日嘅節目，係關於一個老人家嘅被擄走嘅案件嘅。咁其實佢喺3月21號有做過一集嘅，但係嗰一集咧就好似一個預告，話俾你聽我會講呢件事咁樣。咁我就唔會喺呢一度討論佢3月21號嘅節目嘅。咁但係其實嗱，第一個我想 bring up 個 point 咧，就係佢哋喺 YouTube， 即係佢或者 Raymond Wong 都好，佢哋堅持唔講楊太呢個名，淨係用老人家呢3個字。但係同時間，余麗莎其實喺呢個 Facebook 佢自己出 post 嘅時候，就已經
基本上係話咗俾你聽，佢講嘅老人家就係楊太咯。點解唔可以喺 YouTube 度講咧？我唔係好明，因為其實楊太係名人嚟噶嘛，係人都知啦，永麗袁老闆係咪先？我哋亦都知道楊太係你阿余麗莎嘅閨蜜嚟噶嘛，你成日約佢去內地嗰度吃喝玩樂噶嘛，你話點解唔講得咧？有咩原因唔講得咧？個原因係乜嘢咧？係話如果講到全名或者係直接喺呢個 YouTube 嗰度講呢位老人家就係楊太，佢哋會有一啲麻煩。好啦，呢個可以大家聽到我呢個節目之後去諗一諗。好啦，喺呢日3月24號，佢哋就做咗好多個 live。呢個係好詳細，阿袁麗莎小姐點樣去敘述呢個老人家俾人綁走嘅事件嘅。咁3月13號係星期四嚟嘅。咁余麗莎小姐就話當日佢就同呢位老人家咧，即係楊太，我錄翻楊太啦，好煩啊，成日講老人家，咁根本就係楊太係咪先？咁係余麗莎話俾我聽呢個老人家係楊太，唔係我估噶，因為係余麗莎自己喺 Facebook 嗰度講嘅。咁跟住佢話佢哋去內地一齊。有個司機接佢哋去內地嘅，咁第二件事咧就係一個律師樓嗰度嘅，但係去到嘅時候咧，因為老人家咧就話好攰啊，咁要休息一陣喺個律師樓嗰度，咁都係老人家休息啦。阿余麗莎咧就同律師喺度吹水，咁過咗冇幾耐啦，佢哋大概係5點鐘就離開呢個律師樓嘅，跟住就去咗一間食雞煲嘅餐廳食飯，但係到咗6點鐘嘅時候咧。老人家就同余麗莎講：你走，我走先啊！你哋我哋各自翻香港啦，我有司機接噶。咁嗰陣時余麗莎就話係大概6點鐘到嘅，即係呢餐飯基本上係冇食到就走咗啦。我覺得係，因為你5點鐘走，點下菜啊，吹下水啊，等啲嘢嚟啊，基本上嗰種冇乜點食嘢就走咗啦。呢位老人家，咁根據余麗莎講咧，咁。佢之後就翻咗香港嘅，咁喺呢個呢條片嗰度咧，Raymond Wong 咧都 show 咗一個通話證據出嚟嘅，咁就話余麗莎大概8點鐘喺13號星期四夜晚8點鐘就send 咗個 message 俾呢個位老人家，咁就係話已經翻到香港啦，報平安咁樣啦。咁因為呢個 message 嘅 capture 係冇寫到上面係邊個，冇頭像，乜嘢都冇，咁其實就好難去鑑定或者去證明呢個 message 余麗莎 send 俾呢位老人家嘅。咁由於余麗莎喺佢自己 Facebook 嗰度就寫咗，其實呢個老人家就係楊太啦，而佢傳達出嚟嘅信息我係咁收到啦。咁最下邊嗰個 message 咧就話喺邊個翻講電聯，我明天去邊度同你鑑定肉罰。咁其實就有90%，我會覺得呢個老人家就真係楊太啦，因為楊太係好對呢啲肉罰好有研究噶嘛。咁就係用呢個線索，我覺得真係有90%，余麗莎講嘅呢個老人家就係楊太啦。好啦，到咗第二日就係星期五3月14號啦。咁余麗莎咧就話佢喺大概5點鐘同 Raymond Wong 做節目嘅時候咧，有人係咁瘋冚咁問佢，咁佢都唔知咩事嘅當下。咁跟住佢做完 live 之後咧，就覆電話，原來係呢個老人家嘅仔女揾佢，話佢阿媽唔見咗。因為咧喺尋日星期四13號嘅時候咧，個司機去嗰間餐廳等接呢個老人家嘅時候咧，喺夜晚6點至11點都等唔到呢個老人家，所以呢個司機咧就通知咗佢啲仔女啦。咁當時余麗莎咧就好驚，就好緊張，就叫呢對仔女唔好咁騰雞，要鎮定啲。咁余麗莎就話叫佢哋去報警。咁佢哋首先咧就去咗香港警方嗰度報警先嘅。咁佢哋就話，警方就話如果佢哋係喺內地嗰度發生事，最好就係上去呢個內地嗰度向公安報警。咁所以咧，佢哋仔女咧喺呢個凌晨過咗12點鐘嘅時候咧，就經過皇崗口岸就翻去內地報警嘅。咁喺呢段期間咧，阿麗莎姐突然間醒起自己有影相嘅喺餐廳嗰度，咁就揾到有幅咧係影到老人家嘅裝束
佢哋容貌。咁佢就同時間咧將呢啲相片咧就俾咗香港警方同埋內地公安。咁內地公安收到呢啲相影之後咧，咁就好快用呢個我諗係人面監察系統，就揾到呢個老人家嘅下落，就話見到佢喺14號晏晝嘅4點鐘咧喺某間廟嗰度出現過。咁佢哋收到呢個消息咧就開心嘅，因為係知道老人家仍然尚在。咁然之後，當如來沙 provide 咗呢啲所有 information 俾公安之後，佢哋有人面監控揾到老人家喺寺廟嗰度出現過，跟住喺2個鐘之內，有好多武警去咗呢一間我唔知邊間一間住所嗰度，就圍住呢間屋就救咗老人家出嚟嘅。好啦，呢一度我有個疑問，因為即係有時你聽一啲事或者係就算睇一本書睇一個劇集都好，可能你會如果我代入呢個角色嘅時候，我係咪會咁做呢？咁如果我代入呢個角色嘅時候，如果我父母唔見咗1晚，我會第二朝晨吉就即刻揾佢啲閨蜜問佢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因為其實我當啲仔女係第一下係估唔到如麗莎係同咗佢媽咪出街嘅，但係你基於你媽咪嘅 preference， 你係會估到有起碼5個人之內嘅目標，可能媽咪就係跟咗呢啲人出街嘅，有機會咁可以追問下啲下落。但係點解會等到第2日嘅5點先開始去揾如麗莎呢？呢樣嘢我真係唔係好明。即係你話可能報警，可能而家仲會話未夠48小時，我哋幫你唔到啊咁嗰啲嘢。但係你揾朋友去睇下邊個係最後接觸個媽咪，呢樣嘢冇人阻到你噶。點解第2日晏晝5點先揾呢？好啦，咁如麗莎就話好多謝中國公安啦，同埋咁快速就可以拯救到呢位老人家出嚟啦。咁但係咧，老人家咧就喺15號星期六嘅朝頭早咧，喺公安局嗰度唔知做咗啲乜嘢之後，就直接唔係翻屋企嘅，係又係去咗另一間寺廟嘅。好啦，咁呢一度我又覺得又係另一個奇怪嘅嘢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就係話，如果你話武警去圍住咗間屋而救咗呢個老人家出嚟，咁冇由得老人家喺一個寺廟裏邊啊，喺呢個住所裏邊啊，一定會有人看住佢啦。咁係咪已經捉咗人呢？咁捉咗人未？我想知道。咁係結咗案未啊？麗莎姐都知我心諗乜嘢啦。咁喺另外一個節目係3月20號，麗莎姐咧就講翻啦，即係話好呢件事係未完嘅，你哋唔好以為香港警方或者內地公安會唔繼續查，一定要查出成件事。咁我又奇怪啦，即係未 close 一個 case 係嘛？點解你可以公開講啲 case 嘅內容出嚟嘅咧？咁跟住佢就話佢喺 Facebook 放出嚟嘅呢個叫做乜嘢通訊對話唔係楊太俾佢嘅。咁根據你講嗰個通訊對話係楊太同埋一位叫做許留山嘅 YouTuber 嘅對話嚟嘅。如果唔係楊太俾你，唔通係許留山俾你？冇乜理由啊嘛。咁定係如麗莎小姐你做咗 hackers 啊？你 hack 咗入去楊太又好，許留山嘅電話都好，佢 cap 咗呢啲對話出嚟，可以咁嘅咩？同埋你話呢啲係資料係有俾過警方嘅，因為你話公安又好，警方又好，問你知唔知有啲乜嘢相關人士嘅時候，你話你將你所有嘅嘢同埋知道嘅人嘅嘢都俾晒佢哋噶嘛？咁呢啲都係證據嘅一部分嚟噶，係咪？咁點解你將一單案件嘅證據公諸於世呢？你會唔會涉及一啲刑事嘅罪行呢？我再諗，我嘗試了解成個情況啊，因為好老實講，麗莎姐你係講到好亂嘅一啲時間，咁我嘗試我已經 drop notes 去了解成件事噶啦，咁有好多嘢真係唔係好明，尤其是你講到呢一單冇人案係跨境同埋中國公安喺2個鐘頭之內就可以破案，點解冇傳媒去報道嘅咧？
咁可能有一個excuse 就係話，哦呢單嘢仲要保密嘅，因為咧未完全破案，所以冇任何傳媒去報告 ，even 文匯報都冇報，因為呢件事係可以撐中國公安去點樣迅速破案叻噶嘛，咪？但係點解都冇報咧？因為案未破，所以要低調啲，要全力拉晒所有有關嘅人士。咁但係你又喺呢個 live 嗰度講咁多嘢出嚟，得唔得噶？有冇違反有啲咩條例都好，真係好亂啊！即係你話唔講得，但係你又自己講，你又喺 live 嗰度又話老人家去稱呼，咁其實你講，如果真係有件咁嘅事嘅話，你直接講楊太噶嘛，又唔係啲咩奇醜事。即係我哋聽到，如果到老人家咁樣俾中國公安救翻出嚟，個人冇事，大家都安樂噶，係咪先？70幾歲，唔好受呢啲苦啦。咁但係你 live 嗰度又唔講楊太，但係 Facebook 就話俾人聽呢個老人家就係楊太，係乜嘢概念啊？好啦，黎生姐，今日我都為咗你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咁啊，繼續期待你喺 live 嗰度講啲乜嘢啦。因為其實如果個古仔係咁出出入入，有少少九唔搭八，啲時間又唔係好對嘅時候咧，而呢件事係咪真係立咗案，或者已經立咗案未完全偵破，係需要低調處理嘅時候，而情況之下，你都唔應該喺 live 嗰度講噶。好啦，期待你嘅 live， 亦都希望你人冇事啦，好冇？OK，下次再見啦，各位，拜拜。